你有冇試過朝早一打開電腦，第一個反應就係想嘆氣？好多打工仔每日返工，唔係驚工作多，而係驚要面對一個好似永遠搞唔清狀況嘅上司。明明件事好簡單，但佢一開口，成個流程即刻複雜10倍。你望住個 mon，其實唔係唔識做，而係真心唔明點解會有人咁都做到主管。你心入面可能問過無數次，點解我老闆咁廢？呢個問題唔止你一個人問過。幾乎每個職場人某個時刻都問過。最令人唔平衡嘅地方係，你明明見到前線同事好能幹，但坐高位嗰個反而連最基本判斷都出錯。呢種落差真係會令人好懷疑人生。但原來呢種現象唔係純粹你黑仔，而係公司制度本身就好容易製造出呢種情況。第一個關鍵就係一個好出名嘅理論——彼得原理。順帶一提，有研究提過，我哋大腦每日會出現超過6000個念頭。假如你返工第一個念頭已經係唉，又係嗰個上司，其實你成日都喺強化自己嘅痛苦。當你不斷重複同一種負面解讀，你就好似自己困住自己。個上司未必即刻變勁，但你個腦已經先幫你起咗座監獄。所以今日我哋唔只係鬧老細，而係要拆解成件事背後嘅心理機制，尤其係4個會令你越諗越痛苦嘅思維陷阱。彼得原理講得好直接。喺等級制度入面，一個人會因為而家做得好，所以一路被升上去。問題係升到某個位置之後，佢未必再升任。即係話你本身做得好，唔代表你升職之後都做得好。當你爬到1級，自己搞唔掂嘅位置就會卡喺度。呢個就係彼得原理最殘酷嘅地方。升職唔一定代表能力更高，有時只係代表你終於升到自己唔識做嗰一層。例如一個工程師本身寫 code 超勁，做事快準狠，喺技術崗位上，佢可能真係公司王牌。但一升做經理，世界即刻唔同晒。佢要帶人，要分工，要處理情緒，要開會，呢啲根本唔係同一種能力。於是你會見到一個現象：技術好強嘅人未必識管理人，佢唔一定爛，只係個位置已經超出咗佢真正擅長嘅範圍。更現實嘅係，公司通常好少會因為一個人升錯位就叫佢降返落嚟。所以好多人就咁停留喺自己無能嘅層級。你可以諗下，你而家個主管會唔會正正就係停留喺呢個位置？如果係咁，你感受到嘅荒謬其實未必係錯覺。最慘係呢啲人一旦卡喺管理層，就會變成成間公司嘅瓶頸。你前線做得幾快，上面一句錯決定就可以拖慢全部人。所以問題唔止係佢廢，而係佢卡住晒成條流程。呢種無力感就係好多打工仔焦躁嘅根源。但到呢度仲有個更重要問題，點解我哋明明睇到問題，卻又成日會忍受、合理化，甚至懷疑自己判斷？答案有2部分，一部分係制度，一部分係你個腦。制度會生產問題，而大腦會放大痛苦。第一個陷阱叫外表偏見，簡單講就係我哋好容易將睇落似領導者誤當成真係有能力領導。有啲人住得體面，講嘢夠定，表情夠穩，就會令人覺得佢好可靠。即使實際能力未必跟得上，第一印象已經幫佢贏咗。問題係外表同能力根本唔係一回事。你可以住好靚套西裝，但份文件一樣可以做錯。有啲主管最勁唔係管理，而係營造我好似好識嘅感覺。喺壓力場景入面，表現鎮定本身就已經好呃人。所以你要學識分開2樣嘢。一個人係咪似領導者，同一個人係咪真係有領導能力，完全係2回事。第二個陷阱叫確認偏見，即係當你心入面已經有咗個結論，你個腦就會自動證據去證明自己啱。如果你認定某個上司係老闆紅人，你之後見到佢每一個被讚嘅時刻，都會覺得你睇果然係靠關係。同樣地，如果你覺得上司針對你，佢寫一句聽日傾下，你都可能即刻心跳加速。明明只係4個字，但你個腦已經開始拍戲。你會幻想自己被鬧、被炒，甚至連下一份工都逃唔到。現實未發生，但情緒已經先將你拖入谷底。講真，好多人都有呢種經驗。明明只係一個普通訊息，最後喺自己腦入面變成一場大型災難片。第3個陷阱叫羊群心理。當身邊所有人都用同一種方式反應，你會開始懷疑自己，甚至唔敢相信自己雙眼。例如同事私底下個個都鬧上司，但一到正式場合，人人都好合作、好安靜。
你就會開始諗，係咪其實只有我覺得有問題？當大家喺會議入面默默點頭，你就算覺得件事好唔合理，都會因為唔想做出頭鳥而跟住點頭。呢種反差最令人混亂。明明私底下大家都知出事，但公開場合又好似咩都正常。有時你真係好想舉手講一句，呢個方向好似唔係咁對路口，但一望到全場都冇人出聲，你隻手又會慢慢放低。因為人天生想要安全感，而同大隊往往就係最容易換到嗰種假安全。問題係佢只係假嘅。第四個陷阱叫情緒推理，即係你將自己感覺到嘅嘢直接當成事實。你感覺個上司好廢，呢個感受可以好真實，但我感覺佢好廢，唔等於成間公司一定冇前途。好多時我哋會有一個情緒直接跳去一個好大的結論。上司今日做錯一件事，你就判斷呢度一定玩完。但冷靜啲睇，事實可能冇你想象咁絕對，對方有可能只係一時情緒失控，或者喺壓力下做錯判斷。呢度可以借一個簡單概念，人腦有唔同層次，有啲部分負責本能，有啲負責情緒，有啲先處理理性。當一個人壓力太大，較原始情緒化嗰部分就容易接管，於是你見到嘅可能唔係佢本質好差，而係佢當下失控。所以一個好實用嘅方法係將情緒同事實分開寫。你而家感受到乜同實際證據係乜，分清楚佢。當你做到呢一步，你會發現自己處理問題清晰好多。你唔再被情緒拖住走，而係開始有空間思考下一步。講到呢度，最重要問題嚟啦。咁我可以點做？如果我改變唔到上司，至少我可以改變自己應對現實嘅方式。你可以記住一個簡單框架，叫 TEAM 四個字母，幫你由受困模式慢慢走返去主導模式。第一個 T 係 thought 思想，第一步唔係即刻反擊，而係停一停，問自己：我而家諗緊嘅係事實定係腦補？當你學識分辨事實同情緒推論，你就冇咁容易被自己嚇親。你唔再自動將每件事都解讀成針對你。再進一步，唔好再將自己擺喺純受害者位置。你唔需要否認委屈，但你要知道，永遠困喺我好慘入面，解決唔到問題。第二個 E 係 emotion 情緒，情緒唔係敵人，但你要學識同佢拉開少少距離，唔好俾佢即刻揸車。好多人焦慮唔係因為眼前真係咁危險，而係太想追求一種100%安全。但現實係職場根本冇絕對安全感。當你接受咗不確定性，反而會輕鬆啲，因為你終於唔使再逼自己控制每一件控制唔到嘅事。第三個 A 係 action 行動，與其日日研究上司幾時再發癲，不如投資喺自己可帶走嘅能力上面。你可以開始建立一人公司思維，即係你將自己當成一個品牌，一個可以獨立創造價值嘅單位。你真正值錢嘅唔係張公司名片，而係你隨時可以帶走嘅技能、經驗、判斷力同解難能力。當你嘅重心由職位轉去能力，你對公司內部權力遊戲就冇咁上癮，因為你知道自己唔係靠佢哋先有價值。最後一個 M 係 manifestation， 呢度你可以理解成一種活法，唔再為別人眼光而活，開始活出你真正想成為嘅人。當你唔再日日掛住人哋點睇你，你先有空間做真正重要嘅選擇。就算有人唔明你，甚至唔中意你，都唔代表你錯。所謂被討厭的勇氣，其實唔係要你反叛全世界，只係叫你唔好再用討好別人換取一種好脆弱嘅認同感。去到呢一步，你會發現個世界未必即刻變好，但你睇世界嘅方式已經唔同咗。呢個改變先係真正嘅開始。記住，主管無能呢件事，你未必有能力改變。唔係所有問題都由你出手就可以修正，但你永遠有一樣嘢掌握得到。你點樣理解眼前發生嘅事？呢個解釋權其實一直都喺你手上。如果你想更深入學習點樣睇穿人性，睇清自己思維盲點，讀書會係一個好開始。因為成長很多時都由重新理解自己開始。透過閱讀同討論，你會發現好多以前覺得一定係咁嘅事，其實都可以有第二種睇法。呢種視覺會慢慢改變你成個人生策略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做更多呢類內容，亦都可以加入會員或者 Patreon。你嘅支持會幫我哋將更多有用嘅思維工具帶俾大家。多謝你睇到呢度，希望你下次再面對一個令人頭痛嘅上司時，唔止識得嬲，
仲識得睇穿背後發生緊乜。送你一句說話：未經檢視的生活是不值得過的。有時唔係世界太荒謬，而係我哋太少停低落嚟檢查自己點理解世界。當你開始咁做，你就會一步一步行出嗰座心靈監獄。慢慢地，你會變得比以前更清醒，亦更自由。如果你鍾意今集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分享俾同樣受上司困擾嘅朋友，等更多人知道問題唔一定只係出喺自己身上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